而家好多後生仔女咧，總係抱怨父母點解要催婚啊？仲經常攞我唔想俾催婚呢個做借口，連屋企都唔返噃，搞到咧父母就好傷心，自己又唔舒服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啊？父母點解一直會催個不停啊？今日八姑就替你嘅父母話俾你聽，第一，喺父母嘅觀念裏邊咧，結婚係人生嘅必經之路，係一種家庭嘅傳承。佢哋係睇住你長大嘅，梗係盼望你哋能夠組建自己嘅家庭啦，有個伴侶相扶，生兒育女。佢哋嗰個年代大多數都係咁過嚟㗎，所以好難理解你點解對婚姻咁抵觸啦。第二，父母擔心你老來孤獨啊，當佢哋漸漸老去，唔能夠陪伴你左右嘅時候，佢哋希望有個人可以照顧你哋，夫妻之間可以喺病咗嘅時候相互照顧，遇到難關嘅時候可以有人同你商量，有個溫暖嘅家可以遮風擋雨。佢哋覺得如果一直係咁單身嘅話，晚年啊會面臨住無人陪伴、無人依靠嘅淒涼境況啊。第三，身邊嘅人咧就會講閒話啦，周圍嘅親戚朋友啊，個個仔女都結咗婚，父母咧就難免會受到影響嘅。第二個人問起你嘅婚姻狀況，佢哋都唔知應該點答你好。為咗能夠喺人哋面前抬起頭，亦都為咗唔俾人哋指指點點，你嘅父母咧就梗係希望你快啲結婚啊，早日成家立室啦。父母催婚都係為咗你好嘅啫，少啲同佢哋頂嘴啦。後生仔女多一啲理解同埋耐心，同父母好好咁溝通。支持八姑睇法嘅，記得點讚收藏，就等我呢個八姑當一回你哋嘅嘴巴轉發俾家族群裏邊，等啲仔女明白你哋嘅用心良苦。